好，大家好，我哋繼續睇呢個啟德海灣，咁啊431尺嘅兩房開放式廚房嘅，咁呢邊咧就已經有雪櫃啦、爐頭啦，同埋抽油煙機同埋焗爐嘅。咁飯廳嘅位置就可以放個4人飯台，客廳嘅地方一邊放電視櫃，另一邊放梳化啦。呢邊就有個三合一露台，咁就維修冷氣非常方便，亦都可以欣賞個景觀咧，就係跑道內嘅景觀嘅，亦都望到少少呢個維多利亞港嘅正海。咁我哋睇一睇呢個洗手間，咁呢邊咧就係企缸嘅，沖涼就非常方便啦。咁我哋睇一睇嗰個睡房，咁個位置亦都夠寬落嘅。咁望翻呢邊咧，雖然係望住裏邊咧，但係空間感都夠嘅。係啦，我哋繼續睇一睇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呢邊咧就係空間感係好好嘅，呢邊可以放衣櫃啦，放大床，亦都足夠嘅位置嘅。咁有6尺乘6尺啦。咁望翻去呢邊，大家睇睇嗰個景觀啦。好啦，如果各位想睇呢個現樓嘅，隨時聯絡我 Michael，咁可以安排大家嚟睇呢個現樓嘅啟德海灣。多謝晒。